早晨啊，嚟到5月30日星期四啊，欢迎收睇今日嘅 ET 开市直击，我系 Irene 同阿姨。咁今朝早咧，我哋有光大证券国际环球市场及外汇策略师汤丽红 Kimi 啦，为大家分析市况，解答投资问题啊。早晨 Kimi， 早晨 Irene， 系啊，咪第一次拍你啦，咁啊阵间一定好多问题想问你啊，因为寻晚外围都几喐下嘅，就系、是、向下啦，咁因为环球债息攀升啊，咁所以见到美股都即系星期三晚都跌咗落嚟啦，咁尤其个道指啦，跌咗成超过400点啦吓，咁啊就恒指夜期都跌咗70几点嘅，咁当然今日就睇住有期指结算日啦，咁啊港股会唔会再继续向下调整啦？咁啊阵间咧 ，Kimi 都会回答大家问题嘅，咁啊难得 Kimi 上到嚟啦，好耐冇上嚟啦，系咪？咁所以大家啲咩问题想问 Kimi 咧，都欢迎留言嘅，可以 WhatsApp 啦，咁啊电话就系9613398190啦，又或者可以节目留言区嗰度留言啦，讲低你嘅名同埋想问嘅股票问题嘅。咁啊依家咧先睇睇上日美股表现。昨晚咧就係睇住聯儲局個官員言論都係保持鷹派啦，咁所以減息憧憬係持續降温，美股星期三繼續下挫嘅，咁啊道指低開過100点之後啦，早段曾經跌咗439点，低位見38413点，收市仍然跌咗411点嘅，報38441点，標指跌咗大約0.7%，報5266点，納指回落近0.6%，報16920点，歐洲股市全線受壓啦，三大指數跌0.9%至1.5%，德國通脹加速啦，德國長債息急升到半年高位，美國財政部拍賣7年期國債需求疲弱，美債息都持續上升，10年期債息突破4.6厘關嘅，美匯指數升咗大約0.5%，升穿105点關，日元匯價跌到去4个星期低位，金價回落1%，油價跌大約0.7%嘅。咁睇下啲焦點美股方面啦 ，Meta 跌超過1%啦 ，Tesla 同埋 Google 跌0.3%。蘋果靠穩升0.2%，咁啊至於就係芯片股王英偉達 Nvidia 啦，咁啊曾經回吐咗成超過2%嘅，咁但係收市啊反覆係升翻0.8%嘅，再創咗新高，報1148.25美元㗎，咁啊市值咧已經係超過2.8万亿美元㗎啦。佢哋行政總裁黃仁勳嘅淨資產淨值咧首次突破咗1000亿美元啦，咁啊計翻就係位列全球富豪榜第15位㗎啦。萬大英特爾嘅股價就滑落3%嘅。外股同埋啲 ADR 嘅表現啦，網易比本港收市升0.8%，阿里巴巴升0.5%，折算報77.2毫二噶，騰訊折算報370.38毫，比本港收市咧低0.2%啦，美團微跌0.1%嘅。至於友邦的 ADR 啦，比本港收市升1.8%啦，折算報61.49，匯控 ADR 比本港收市跌0.2%，折算報68.36嘅，港交所跌0.2%，建行跌0.6%嘅。跟住睇睇今朝做外圍個最新市況先啦，咁啊見到啊道指期貨啲都仲係未跌完啦，咁啊仲跌緊200几点啦，咁啊就個外圍方面啦，亞太區股市啦普遍都要跟翻住個美股個跌勢啦，嚇嘛，日本股市跌咗2%以上嘅，日經平均指數37675点跌881点嘅，南韓市跌0.8%左右啦，澳洲跌0.6%，新西蘭跌咗0.7%嘅，我哋可以睇埋個恆指黑期個表現啦，嘛都可以預示陣間港股有機會咧都要低開噶，咁黑期咧都跌緊過100点啊嚇，我哋先同 Kimi 傾傾外圍個最新個消息先啦，咁就美股呢排其實都係成個調整緊嘅格局啦，咁因為最近就突然間有個減息嘅憧憬降温咗。我先講最新一啲聯儲局有啲咩新嘅消息先啦，咁公布咗個褐皮書啦，咁經濟活動啊持續擴張啦，咁就但係企業咧對於未來個悲觀情緒係升温咗嘅，咁就話咧因為個消費者個需求疲弱啦嚇，咁啊擔心嗰個通脹個問題影響啦嚇，咁所以見到就聯儲局啲官員其實都係諗緊啊，究竟係幾時咧係嗰個減息嗰個時機啦，咁但係就最近見到其實依家聯儲局官員咧都係繼續放鷹緊嘅，咁所以就市場嗰個減息個預期降温咗啦，咁究竟啦，因為而家估緊年底前之前估會減兩次啦，而家嗰個憧憬係咪真係未必會可能實現咧？同埋嚟緊今個禮拜就 GDP 啊同埋 PCE 嗰啲通脹數據會公布啦，會唔會係進一步核證呢樣預測咧？係啊，講得好啱 ，Irene 今晚個焦點咧就一定要放喺咧美國咧將會公布呢一個第一季度嘅 GDP 嘅修正嘅數字。嗱，對上嗰次咧見到咧公布咧美國今年第一季度個 GDP 嘅
數字咧，就係比上一季度咧係有輕微向下嘅情況啦。咁所以大家都係炒咧，有機會咧今年都係維持咧有個減息嘅，因為都見到高利率咧影響到美國嘅經濟增長。咁嚟緊咧，去到禮拜五嘅時候咧就大數據啦，美國咧會公布呢一個 PCE 嘅物價指數，更加進一步咧就會顯示咧究竟咧美國喺六月份嗰個議息聲明嘅時候咧會係行鷹啊定係行鴿派嘅。但係最近咧都見到唔少嘅美聯儲官員咧都係選擇行鷹派嘅路線為主。我哋自己光大嘅預測咧都係覺得咧今年年底嘅時候咧美國係有機會減息一次嘅，但係兩次嘅機會真係唔太大，因為大家都見到咧確實美國嘅經濟嘅數字嘅話最近係會有少少輕微回落嗰方面嘅跡象啦，特別都見到對上嗰次四月個通脹嘅數字咧係跌翻落嚟嘅，但係個經濟嗰個增長面咧仲係非常之強勁，再加上琴日咧美國十年期債息咧都話咗俾大家知啦，再度攀升。嗱，之前咧我哋會睇住美國十年期嘅債息，如果喺 4.5% 留下咧，屬於安全水平嘅，就係市場大部分都覺得咧美國今年年底或者喺今年第三季度係有機會減息，但係依家已經琴日見到突然間。再攀升了，最要令到金價各方面受到個衝擊。金價暫時仲可以企穩每盎司$2,300呢啲位置，但如果一跌破呢一個支持位嘅時候，有機會市場就炒完咧，就覺得今年咧冇機會進行呢一個嘅減息啦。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都係睇住今個禮拜四同埋禮拜五個數據啦。但另一邊雙咧，其實歐洲央行就極大機會六月份咧就會講係減息嘅。咁市場先過聯儲局先過聯儲局啦，因為大家都見到其實佢個經濟增長的數字真的沒有美國做得那麼好，而且高利率真的影響到它的情況。雖然剛剛都公布了，就是 Irene 又跟大家說德國的 CPI 數字有輕微的增長方面的情況，昨天都見到澳洲都是的，但是這些國家的經濟增長就確實沒有美國那麼好，所以我們都會大體上維持回就是今年年底美國只是減息一次的機會而已。當然大家就見到這樣的預期之下美股怎麼算好呢，因為其實道指昨天就跌到四個星期低位嘅啦，咁啊，頭先 Kimmy 講咗債息升咗上嚟啦，美匯都轉強緊啦，咁究竟係咪個投資氣氛真係轉差咗咧？我哋點樣判斷六月嗰個美股係會變翻係一個比較淡啲嘅情況啊？咁個部署方面應該點啊？即係做淡美股得唔得？定係其實唔好輕舉妄動啊？其實可能反而買貨時機咧咁樣啊嗱，咁其實咧，大家如果總體上去分析成個美股嘅走向嘅話咧，其實由今年嘅四月嘅時候咧，美股嗰個升勢開始放緩嘅，咁特別咧係去到五月中嘅時候，美股嘅升勢再上翻嚟少少叻仔啲嘅，就係只納指，因為納指大家見到咧，即、就、係、是、Nvidia 英偉達不斷創新高啦，琴日又創新高，佢得佢自己升，係啊，就係得佢。撐大市，但係啱啱譬如 Irene 咧都有報下數，講下喂 Meta 嗰啲係跌嘅喎、，Tesla 都係美股七紅，咁所以咧其實佢難以獨撐大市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過完五月份嗰個第一季度嘅美股業績期咧，其實真係冇乜消息再炒呢個美股向上，反而大家就會將個焦點放喺一啲理性化嘅數據上，就係、是。幾時減息，同埋減息幾多次，同埋究竟美國個 PCE 物價指數係咪可以繼續放緩，甚至四月份個通脹數據係跌翻落嚟，咁五月份、六月份咧，因為美聯儲一定要睇連續三個月個數咧，通脹數據咧連續放緩咧，先至有一個好大嘅說服力咧，令到佢喺今年第四季度咧就係、是、會減一次息嘅。咁所以其實咧現階段你會見到美股咧。只可以講橫行，同埋咧就係進行緊一個區間上落嘅格局，唔會有一個太大嘅突破啦。除非咧突然間有啲芯片嘅好消息啦，因為大家都見到咧，即係早嗰日嘅時候咧，點解啲芯片板塊升得咁勁咧？就係咧 Tesla 特斯拉個主席咧 Elon Musk 咧就旗下有一個 AI 嘅公司，咁咧就宣布佢籌資嗰方面咧係一個嘅 A B 輪融資嗰方面達到$60 億嘅，咁所以大家再炒翻一啲 AI 相關概念啦。咁再等下。有哪一隻下一隻的獨角獸是可以有機會真的 AI 相關再炒回相關的板塊向上，其實是難的。所以你昨天看到除了 Nvidia 英偉達升之外， AMD 這一類呢芯片的板塊 TSM 呢其實已經後繼無力了，所以我們會預計呢美股呢在6月份的時候那個升勢的方面呢是會放緩的，可能呢都是上下區間上落，驚喜呢不是太大，當然就要視乎究竟6月份美聯儲呢那個議息聲明呢是應定甲再決定
定到美股後續嘅走向啦。嗯，咁但係點都要問下你啦，美股有冇啲咩心水？如果你去得只 Nvidia， 大家而家呢個位又唔敢買，可能都要等佢拆股之後平啲啦，起碼入場費咁樣。係啊，咁其實咧 ，Nvidia 英偉達咧要留意翻咧，就係喺佢拆股之前個股價一定係上，因為個感覺就好似之前 Tesla 一樣嘅，因為 Tesla 咧，大家記唔記得最瘋狂嘅時期咧，都係炒到千幾蚊咁樣，跟住咧，我都經歷過啊。係啊，我都拆完係好開心嘅，點解又跌咗落嚟？係啦，所以我就想講英偉達係有機會都係行翻呢一個格局，就係喺拆股之前，佢個股價就會不斷去炒上，因為大家就係越炒到個股價向上，拆翻嚟嘅股份。個面積就唔會太低咯，所以大家就一路喺度炒緊上去啦。但係就要留意翻咧，就係如果佢拆咗股之後，有機會個股價會唔會行 Tesla 嘅後路咧？就係可能會個升勢放緩，冇咁厲害啦。當然都要 depends on 咧，就係英偉達佢原先咧嗰個嘅公司嘅芯片嘅增值面係幾多？因為咧你會見到英偉達個主席咧講咗句，佢會每一年研發新嘅 AI 芯片出嚟，係配合 AI 嘅發展。